寶哥，今日整啲咩？今日介紹嘅就係脆皮炸子雞。呢隻有冇話咩雞啊？呢隻呢隻新鮮雞。嗱，我哋都用呢啲新鮮雞啦。嗱，呢隻差唔多3斤零到啦，3斤鬆啲。我揾少少粉嚇，咁啊少少鹽嚇。你生粉係啦，生粉同埋少少鹽得噶啦。我目的佢想佢咧洗乾淨嗰啲即係表面啲污糟嘢，咁樣捽佢啊，咁樣啊。一來咧生粉咧可以去嗰啲表面咧污糟啊，同埋啲油啊咁樣講。呢隻係成隻啱啱斬嗰啲㗎啦。係啦，冇錯，啱啱湯嘅，啱啱湯嗰啲㗎。係啦，嗱，呢洗乾淨係咪？咁啊呢啲咪好乾淨嗰啲，係啦。咁啊挖咗啲入邊嗰啲廢啊嗰啲嘢污糟嘢出嚟，啊咁樣啦。仲有冇？污糟有少少嗰啲廢嗰啲嘢啊，挖乾淨佢，掹埋呢啲雞喉嗰啲喉嚨嗰度啊，咁啊睇下呢度會唔會？佢雞喉係意思邊個位啊？呢本身呢度，本身呢條有條咧軟喉咁樣咧，咪搣咗佢。點解要搣嘅個軟喉？哦，軟喉你冇用嗰啲唔食得噶嘛，又污糟。平時我哋買嗰啲雞有冇去咗㗎？佢都冇㗎，都係自己掹㗎。都係自己掹嘅。嗱，咁樣咯，斬咗啲雞腳佢，輕輕啲咁樣斬咗佢。雞腳係啦，咁樣。嗱呢度咧有香葉，有白殼，咁啊幾粒到啦，少少嘅桂皮啦，少少啫，係啦。跟住擺埋落嚟，係啦。咁啊，我哋俾1湯匙啲鹽。啊，跟住俾多少少，俾多1湯匙半到啦。係啦，一湯匙，係啦，跟住炒佢，即係如果你想食，有啲人食得鹹啲嘅，你咪俾多少少鹽咯。係嚇，咁講，係啦，跟住會落少少五香粉嚇，五香粉，係啦，咁樣。係啦，咁樣為之 OK 啊？呢個啊，炒幾耐到有冇啊？冇，而家炒就差唔多啦。一變色就係㗎啦。係啦，一轉嗰啲嘢，乾身就得㗎啦。嗱，乾身就得㗎啦。嗱，鹽啦，啊，乾身就得，咁樣啊，跟住撈起佢，跟住兜起佢啦。梅乾又唔使多，啊，咁就撈埋落去，啊，咁樣，即係我哋嘅做法就咁啦。薑葱啊，乾葱咁樣，輕輕地拍佢，咁樣，係啦，咁樣，係啦，咁樣，輕輕地炸一炸佢。嗰啲薑同埋葱咧，一定要即係咁樣輕輕地拍一拍佢，等嗰啲用佢啲葱啊，用佢啲葱味咁樣嚇，佢哋撈勻佢嚇，咁樣，係啦。咁樣輕輕地咁樣用力嘅揸佢，等啲薑啊、葱啊出味啲，嚇咁樣，跟住塞落去，跟住塞落去呢度雞籠入邊，輕輕咁樣捉勻佢。喺呢個髀位呢度，即係呢個髀位側邊呢度咧有個軟骨嘅，咁啊我哋輕輕用個手指，輕輕地撥一撥佢。即係你話個皮呢度要側邊嗰度，側邊啱呢度啫嘛，啱呢度，佢有個軟骨位嚟嘅。即係雞胸嗰度咧，尾位嗰呢度咧，如果一摸落去就摸到嘅，即係啱呢兩邊嘅，啱呢兩邊嘅。咁樣咧，你將呢啲咧華鹽啊呢啲嘢咧塞落去個位，塞多少少。咁我呢個髀位呢度咧，因為佢係厚啊嘛，咁啊啲髀位呢度咪吸收啲鹽味，咪即係個味道咪均勻咯。你見唔見到我呢隻手指喺度啊？嗱，就呢個位置嚟嘅。OK，係啊，我哋通常用個針嘅，封一封佢針。咁啊封一封佢，封口啊咁樣啊，一樣咧，好似補生咁樣啊，跟住輕輕地褪入去，褪落去得噶啦，咁樣啊，明白。跟住咧，要將嗰啲有多餘啲嘢，嗱，想佢啲底味咧中勻，即係均勻咧，佢皮有味咧，啊，亦都係落少少鹽得噶啦，唔好落太多，少少鹽啊，咁樣搽勻佢嚇，唔好太多喎，一多個頭咧，嗰啲皮又花噶咯喎。嚇，冇咁大力，就溫柔啲咁樣嚇，咁就得啦嚇。嗱，
熱咗2-3個鐘頭之後咧，係咪？跟住咧，我哋揾我哋酒樓咧就揾個雞鈎啦嚇，嗯，揾個雞鈎咁樣扣住佢呢個雞翼位嗱，雞翼位扣落去勾落去嗱，咁樣呢邊都係啊，勾落去，跟住咧個頭咧就塞過嚟，熱咗2-3個鐘頭，依家準備上皮啦，好嚇咁樣嗱，咁樣可以咁樣嚇啊，兩隻殼咁樣慢慢淋下佢啊。淋到啲雞咧有少少轉色㗎，啊咁樣，咁樣，即係呢個都係整炸雞咧喺屋企做咧比較困難啲，咁啊當然啦係咪？又想自己做啊，做俾屋企人食咧，係嘛？咁你慢慢要俾啲心機咯，慢慢咯嚇。如果唔係你就乾手淨腳就去酒樓食啦嚇咁個啦嚇，咁樣上下皮嗰啲雞咧。佢淋到咧有少少轉色，咁啊差唔多啦咁樣咁樣淋下佢咁樣，即係個皮嗰度表面好似係啦冇錯啦嗱，咁你咧中間嗰時咧輕輕你唔好咁大力，因為你佢用滾水落過嚟咧，佢好容易呢個爆皮嘅咁樣輕輕你咁樣咁樣嚇嗱咁樣打胡椒醋。白醋，咁啊麥芽糖，同埋個高嘅烈酒，即係開少少火，咁啊就冇開到太過大火嚇，因為大火咧佢側邊會燶嘅，咁啊開少少火得㗎啦嚇，係啦咁啊，擺落去咁樣碌勻佢咁樣即係咁樣碌咁樣嘅碌嚟碌去係嘛，總之手乾淨啲嘅咁樣又得，攞隻殼咁樣咁啊輕輕地。同埋呢個髀底又可以，咁樣咧個髀都有皮嘅即係雞翼㗎嗰啲嘅，係啦咁樣嗱，咁樣淋下佢，即係細火咁熱住就得㗎啦。哦，你開頭輕輕你嘅嗰啲有啲溫度得㗎啦，如果滾起輕輕啲滾起得㗎啦，咁樣慢慢淋下佢咁樣嗱咁樣嗱，OK 啦，咁啊呢啲我哋俗稱叫上皮啦，上皮㗎啦，跟住揾個風乾佢。咁啊，我哋通常咧揾個嗰啲咧風扇吹乾佢，咁啊搞掂啦。吹通常排幾耐度啊？吹就吹到2-3個鐘頭啊！如果你想皮脆啲即係啲咧4個鐘頭都唔怕㗎。OK。你炸嗰時咪攞入嚟咯，吊咗4-5個鐘頭啦，即係揾啲風扇吹乾佢你見唔見到啊？啲皮咁樣嗱，好似玻璃咁嘅皮嘅呢啲炸出嚟咧皮咧，嗰啲雞咧就脆皮嘅嗱，跟住倒啲油落去。咁我哋首先嚟講剪個雞頭先剪咗個雞頭。點解唔要喎雞頭咧？哦，你雞頭咧咁樣切咗出嚟先，剪咗出嚟先。嗱，等我解釋俾你聽。呢度咧你要搣咗呢啲佢，因為佢啲有啲肥油啊嘛。有啲肥油咧，你阻住佢啊嘛，即係阻住呢度咧熱力。即係由呢度熱力逼過嚟呢度，或者呢度熱力轉過嚟呢度，先為啲循環啊嘛。係。咁呢啲，因為咧，如果你冇呢啲咁樣咧循環咧熱力咧，即係油溫啲熱力咧，佢隻雞入邊咧就係死咕咕咁樣喺度，佢唔識得流動，咁咪嗰啲雞咪唔熟咯。筷子未得佢冇啲，即係冇啲，即係嗰啲好似啲水珠咁咯，起泡咁樣。要起泡。有少少起泡咁樣講亦都唔可以太過猛，亦唔可以太過凍啦咁樣咯。即係一定要用個5-6成啲油炸到佢，即係震到佢熟咁樣咯。你油溫凍嗰頭咧又唔得喎，油溫凍嗰頭啲皮咧，佢個糖個麥芽糖會走喎，一走咧佢唔脆咯。即係所以咧一定咧用個油溫控制得好，咁啊先鎖住你個表面個雞皮嗰個糖分，即係先令到佢脆咯，咁樣咯。明白。係有少少起泡啦。你聽到嗶吧嗶吧咁得啦。冇錯。跟住咧，首先擺個雞頭落去先試下佢先。而家起緊啦。跟住一樣個雞。首先嚟講咧，我哋攞咗少少皮先，咁樣淋下佢先。咁樣係啦。而家係中火定大火啊？細火。細火嘅。係啊，冇錯啦。咁淋下佢。
嗱，咁樣，係啦，咁樣，嗱，因為呢個胸肉咧比較難熟啲啊，所以淋多幾下都唔怕。咁樣嗱，吊住佢，淋多幾下先。嗱，咁樣，嗱你亦都可以咁樣嘅嚇。喺屋企如果話手攰嘅，咁樣浸落去，輕輕喐下佢嚇。通常咧一般嚟計咧，計咗15分鐘到啦。啊，咁樣。即係成個過程。係啦，15分鐘到啦。嗱，咁樣啊。嗱，亦都可以咧咁樣，你買個細嘅竹笪嚇，咁樣擺落去，咁樣嚇，咁樣，咁咪隻手唔使咁攰咯。喺屋企係嘛，咁樣坐住落去，啊咁樣，啊咁樣你可以放心咧，開大少少火，即係佢咁你間中咧，只要咁樣轉一轉呢啲咁樣得噶，驚佢黐底啊嘛，間中一樣咁淋下佢咯，啊淋下佢。我平時去餐廳好快喎，我拍啲餐廳嘅時候，佢啲炸熟咗係嘛？係咯，應該係再翻炸。係啊，佢炸熟咗梗係啦，你而家生炸喎。冇錯啦，加多少少油落去，咁啊可以快啲，因為我哋呢個爐咧係啊，比較細火。點樣為之熟啊？到時哦，你睇下時間同埋隻雞嘅到時，咁有時咧嗱呢啲咧篤一篤佢，篤得到個髀位嗰度，要等佢易熟啲。唔係啦，冇錯。等佢啲，如果你唔篤下佢咧，有時咧佢呢個咧會谷嗰陣皮咧會谷上嚟嘅。佢冇空氣俾佢走，係啊。如果一直浸住佢就唔均勻㗎啦。係啦，冇錯。唔係你有時咧要即係要咁樣咧，等佢啲入邊咧嗰啲凍嗰啲油咧走出嚟。係啦。等佢即係仲叫我哋俗稱叫換嗰啲油出嚟，換咗啲凍油出嚟，凍水咁樣啦，好似係整啲浸雞一樣啊嘛。咁樣淋下佢。喺屋企做咧比較辛苦啲，咁樣咪由佢咁樣浸住佢咯。若冇浸15分鐘到嘅，差唔多噶啦嚇。依家炸得咁上下咧，嗱啲雞咧可以轉色㗎嚇。嗱咁樣金黃色係啦，咁樣講咁樣啦。你一樣啦。有生機嘅慢慢淋下佢咯。手攰咪擺落嚟浸咯，咁樣咯咁樣係啦。雞頭咧炸到咁上下咧，轉咗色嘅變咗金黃色嘅，你可以撈咗出嚟先咁樣啦如果屋企有人食嘅咁樣咧，咪斬咗佢食咯咁雞未熟咧，唔可以太過猛油落嘛。如果猛油落嗰頭咧，嗰啲雞咧咪變到好似依家咁嘅色咯。依家咁嘅色咧，嗰啲皮咧已經燶晒啦，入邊都未熟，有咁嘅意思嗱，依家有七七八八㗎啦。咁頭先浸嘅時間就係15分鐘。係，一定喺屋企一定要15分鐘最少。咁係咪先同埋咧，你有時咧可以試下佢篤下佢有冇血水速咁樣咯咁樣講。呢個篤嘅作用咧，有時咧佢做作用咧就係冇令我呢個皮咧谷皮篤多次，谷咗就咁樣篤下佢咁樣睇下佢有冇血水速呢度，譬如咁講呢度啊。如果冇令我七七八八，同埋咧亦都可以摸下呢個髀呢度啲髀咧。如果佢呢度髀咧，即係你輕輕你撳得到咧，嗰啲肉咧嗰啲脷皮咧嗰啲差唔多啦。同埋咧第三，你攞上身個雞，如果輕身嘅輕身嘅已經係差唔多噶啦，即係佢雞熟咗，佢水分冇咗係嘛咁樣係嘛？呢個時候咧咁係差唔多噶啦，差唔多嘅意思就係咧，我哋首先嚟講要潷起啲油先，潷起啲油佢，剩低少少油咁啊淋下佢，開大火。淋到個皮脆跟住咧擺個罩呢嗰度停一停油先，雞頭擺落去，再炸一炸佢，係啦。依家雞頭炸一炸佢咁樣啦咁啊擺落。我哋依家炸雞完成咗啦依家準備斬雞。首先咧斬咗啲雞頭先，咁樣啦咁樣中意食嗰啲雞頸嗰啲咪斬埋落嚟咯。首先你個 pat 嗰啲度落到刀先，咁樣輕輕你
即係咁樣嗱，咁樣係咪太熱啊？係啦，勁啲你撳一撳佢，跟住嗱，跟住啊，跟住咧可以咁樣啊，係啦，啊刮啲油去，跟住落嗰啲雞翼個位先，啊，係啦，啊，都係呢兩邊啦嚇，雞翼位先，咁樣，嗱呢個俾位啦，嗱咁樣嚇，喺呢邊同一個位置呢度，嗱呢度位一褪個位出嚟啦，嚇，咁樣，啊，跟住咧喺呢度一樣啦，嗱，係啦。咁樣我哋咁樣啊！如果唔中意攞油，咪切咗佢咯。嚇，咁就擺埋你呢度。嚇，中意呢度咧，氹翻個空肉出嚟俾人食咧，就咁氹啦。啊，咁樣咁樣咁樣擺埋落嚟。嗱，呢個空肉嗱，啲人中意食嘅，你可以切埋落去。如果你想裝飾靚啲嘅，輕輕你拍一拍佢，咁樣，咁樣又得，咁樣亦都可以咁樣嘅，咁樣冇所謂嘅，中意你自己中意咁樣，輕輕你呢度位嗰度，呢度，係啊，咁樣褪過嚟，咁你就輕輕你收一收佢，咁樣係啦。一樣啦，呢度，你中意嗱，有時咧呢度啲骨頭硬啲嘅，你咪削咗佢咯，咁樣，咁啊冇要咯，咁樣一樣，即係唔需要咁樣嘅，咁你咪就咁斬落去咯，雞胸肉嗰度嗱，咁樣即係如果唔攞個雞胸肉出嚟，係啦，有啲人喺屋企咧，即係屋企人食飯啊，又諗住嗰啲中意食嗰啲彈肉嗰啲，咪咁樣，咁樣咯，咁樣，係啦，咁樣唔需要削皮，咁就咁噶啦，咁樣，咁樣切落嚟，咁啊輕輕你咁樣，咁樣嗱，你中意分幾多刀咪幾多刀咯，即係大細嚿人哋分4刀又好3刀又好，咁樣擺埋落嚟，咁樣係啦，咁樣係啦，咁啊斬好啦，咁啊斬好啦。嚟，今日就脆皮炸子雞，嚟啊！新鮮炸出嚟啲雞咧就有水嘅，即係有啲少少汁嘅，嚟啦，好，我啊中意食個呢個嚟嘅，呢個位，胸骨上面有骨到。第二嚿，試下。呢個就係寶哥嘅炸子雞啦。中意寶哥煮嘢食嘅，記得點個 like，下個飛條片。